喂，hello 各位好啊，歡迎大家收睇 CM 日常。哇，隔咗好耐啊！我嗰個朋友啊，之前俾開精工錶我嗰個朋友啊，咁咧就俾咗兩隻錶我，就同各位分享啊。咁佢都話：哇，你咁耐冇出錶唔得㗎喎，咁佢都好支持本頻道啊。咁俾咗兩隻有特色嘅錶，咁咧今集嘅節目咧就叫做特靚錶特色精選啊，或者叫特色靚錶精選啊。咁有一隻其實之前亦都出現過㗎啦，咁今集嘅節目呢，就有一個新嘅價錢就同各位講，咁亦都重新介紹過啦。咁就記得啱睇啱揾啱心水，記得留言同埋關注我俾改嘅回覆啊。嗱咁呢，呢兩隻啊都係唔同嘅價錢嚟嘅。嗱呢隻係一隻雷達嘅電擺錶啊，非常之少有啊。咁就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馬上開始節目。喂，CM 日常頻道又同大家見面啦！嗱，記得點讚同埋訂閱，多謝各位支持。嗱，咁首先出場嘅咧就係一隻雷達嘅電擺錶啊。係啊，如果雷達嘅話咧，雙海馬、上鏈啊、自動啊，咁或者係普通嘅石英咧，係相信係好多嘅，大家亦都經常見到啊。而但係呢一隻咧就比較少有。嗱，咁佢個系列咧，佢個款式係叫 Marston 啊 ，Marston。咁佢係一隻1970年嘅錶啊。咁如果詳細咧，就亦都喺網嗰度亦都有揾到呢一隻錶嘅資料啊。咁我亦都會上一上俾各位睇啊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咧，佢嗰個年代咧就啱啱咧就係未出呢一個石英錶之前啊。但係咧係用電啊嚟推動嘅一個鏈鼓啊。咁其實佢入邊咧係有晒上鏈錶啊、機械錶嘅嘢，但只不過咧佢嗰個鏈鼓咧係用個電能嚟推動，用粒電池嚟推動嘅。咁所以咧呢一種錶咧係比較少有嘅，亦都係有個稀有度喺度，而且仲要係雷達呢個牌子出咧，咁咧佢嗰個稀有度咧就更加之高，因為雷達咧其實都好少出呢一類嘅錶嘅。如果以我所知，佢當其時都係着重啊，因為1970年啊，佢亦都係比較着重係自動錶，上鏈錶又啱啱開始唔係咁流行啦。咁石英錶咧又未發明添啊，咁咧佢啱啱呢一種錶咧就係電子錶嘅最初型，其實係一隻半機械嘅手錶，佢亦都可以見到擺輪嘅。嗱，咁亦都可以上一上個圖俾各位睇。咁佢係 ESA 啊9154機芯，嗱俾各位睇睇先。ESA 9154機芯啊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咧，各位睇睇佢設計啊。咁佢係非常之有心思，亦都係反映翻呢一隻錶咧係唔簡單啊，係用個電能有關嘅。嗱，咁首先咧，佢個面咧係用個鋼面，咁咧各位見唔見到佢嗰個面啊係畫咗幾條線。咁喺某幾個小時啊嘅刻度嗰度咧，佢係打橫咁樣咧就畫咗一條線喺度，亦都係圓翻佢嗰個時間啊，咁樣勾翻上去咧就睇落去咧就係好有一個類似蜂窩啊，或者係一個即係點樣講啊，係一個叫咩電子能啊，或者係原子啊，或者物理學啊咁樣嘅一個 logo 啊，我感覺係。而最特別咧喺中間呢個位咧，6點鐘上少少呢個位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地球啊，同埋畫咗幾個咁嘅好似一啲原子能咁嘅嘢啊。你可以見唔到佢一個球體啊，一個地球啊，然之後一個衛星，幾個衛星啊咁嘅一個，即係其實好靚啊呢隻錶啊，同埋好有玩味，亦都係相當之符合70年代嘅一個潮流，即係唔係潮流，一個叫時事啊，當其時所發生嘅嘢，或者係研究緊嘅嘢喺度。嗱，咁成隻錶嘅12小時刻度咧，佢係相當之簡單嘅啫。咁佢係用咗呢一個長方形嘅扁階磚啊。咁但係咧喺12點、12點、3點同埋9點咧，佢係打間咗一個間黃色啊。咁睇落相當之 sharp 啊。咁佢大3針設計嘅時分針咧，亦都係做咗一個小尖力喺度。咁佢係一個掘頭針，但係咧喺個頸位嗰度咧，佢係收幼咗嘅。咁睇落去咧就有一個層次感，同埋有一個科幻感喺度。6點鐘嘅白底黑字，人哋亦都有日曆坤。60分鐘刻度，佢係簡單咁用咗黑色油做一個價錢。
咁咧成隻錶咧睇落去就非常之簡約，用咗光頭圈，咁亦都係啦一個鮑魚裝，但係有專達大師嘅一個設計喺度啊。咁係因為佢嗰個耳仔位其實都係一體嘅耳仔位嚟嘅，咁感覺上咧佢係專達大師加鮑魚裝。咁佢四邊咧呢個角位嘅四邊亦都係收咗嘅，咁但係睇落去咧就相當之有後期雷達錶永不磨損型嘅一個影子喺度。咁呢一隻錶佢係用咗一個玻璃啊，一個叫卜嘅玻璃像嘅，即係一個拱形啊，做咗一個卜嘅一個玻璃啊，咁亦都係相當之少有同埋有味道。嗱，咁亦都係原裝嘅一個雷達霸的，咁佢係特別啲喎，佢係做咗喺呢個4點至5點之間嘅位置啦，咁亦都係雷達較少見嘅，咁成隻錶都係少見㗎啦，係罕有度極高嘅一隻錶。嗱，咁呢個係佢嘅底啊，咁亦都係原裝嘅一條放大，我哋睇睇佢咩 size。咁其實咧呢隻錶嘅 size 其實喺網上面都揾到嘅，咁大概係36.5mm。咁啊甩條甩咧，由於佢係一個鮑魚設計比較容易度啊。咁係43.5mm啊，厚薄 size 咧就12mm 左右，或者12.5mm左右。咁佢呢一條帶咧，亦都係相當之有味道啊！佢係一條梯嘅帶嚟嘅，一條唔係梯形，係一條咁好似一台梯咁嘅帶啊！咁佢係一個扁帶嚟，佢唔係屬於一個扁帶，因為應該係話路軌帶，火車路軌嗰隻啊，似係。咁係有相當之特別啊！呢隻錶，咁呢隻錶幾多錢啊？如果各位有興趣，2200蚊啊！我朋友話2200蚊啊！呢隻錶啊，我睇下先。咁佢咧係原裝嘅帶嚟嘅，咁亦都有呢個條亦都有雷達嘅一個 logo 啊。咁係相當之少有嘅呢隻錶。咁你玩係玩咩？係玩佢嗰個收藏嗰個價值喺度啊！咁我就擺上手。嗱，咁個機芯咧，亦都會上一上，俾我睇下先。咁幾多錢啊？呢隻錶係，哇，好正啊！呢隻錶2200蚊啦，2200蚊就可以帶佢走。咁啊，跟住落嚟介紹嘅呢一隻咧，亦都係相當之有玩味嘅。如果各位有印象，其實之前嘅節目已經介紹過㗎啦。咁其實咧呢一隻錶啊，就係色勞士嘅虎眼石面啊。咁佢成隻錶你玩咧，係玩佢嗰個虎眼石嗰個面。我咧就上一上翻鏈先，我哋都攞出嚟都未上過鏈啊，都未喐過。而家 put 翻咗佢啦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嘅處於個年代咧，就係70年代尾啊。咁之前其實都有介紹過啦。嗱，咁佢條帶咧係叫做炮仗帶啊，呢條啊鋼帶，原裝嘅金銀潤嘅炮仗帶嚟嘅，係金銀潤啦。嗱，咁呢隻錶咧個頭咧個錶頭咧，其實係一隻金色嚟嘅。咁佢係一隻金色嘅啊，咁佢係好靚啊，一個你可以話佢銅，即係叫做古銅嘅金色，咁係非常之有呢個一個金屬嘅味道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咧，12小時嘅刻度咧，佢係用咗呢一個，亦都係有金色嘅一個小嘅一個階磚啊，一個小切割嘅階磚，咁中間亦都係間咗刻油啊。咁亦都係啦，佢呢個12小時刻度同埋60分鐘刻度係用咗一個內影圈啊嚟做咗落去嘅。咁咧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唔想傷害到呢個咁特別嘅虎眼石面。嗱，虎眼石咧係一種天然嘅一種寶石，咁咧佢咧就同呢一個貝殼面啊嗰啲都係齊名㗎啦，但係虎眼石更加之稀有啊。咁另外咧亦都係好花一個工序嘅，咁好多時咧因為佢比較脆嘅。咁咧開採一個片出嚟嘅時候咧，如果咧開得唔好咧，就會裂㗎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同樣如果你抹油，你攞去俾人整啊抹油啊，個師傅如果係一定要撬開個面㗎嘛。如果撬開個面咧，唔小心咧，亦都會撬裂個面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咁完好咁完美嘅面咧，係值得各位收藏。嗱，咁佢亦都有個款號喺度啊。嗱，我亦都見到啦。咁我亦都唔講啦，佢個款號因為太過長啦。嗱，咁咧佢大心針設計亦都係金色嘅針，金銀潤嘅呢一個60分鐘刻度同埋12小時刻度啊。60分鐘刻度佢係做咗一個嗱，佢呢個咧金銀潤嘅呢一個內影圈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好睇嘅呢個堅力啊。咁佢60分鐘刻度咧，佢係用個黑油嚟間咗個內影圈啊，原內影圈咁樣間嘅，咁係用咗銀色啊。
咁佢嗰啲12小時刻度係用咗金色嘅一個階磚，咁睇落相當之有層次感，亦都係一個玩味幾好嘅一個選擇，亦都係單日嚟打白底黑字入大3針設計，佢用咗尖頭針嚟嘅。嗱，咁成隻錶我用咗炮仗帶啊，咁亦都係原裝嘅色龍士巴的，都係原裝嘅呢個獅子底啊。獅子底咧其實係色龍士嘅一個標記嚟㗎，呢一隻皇家獅子啊，咁亦都係有一個聽聞話，其實佢係色龍士有幾種底嘅，好似係咁呢一種獅子底咧係比較高級嘅，係高級嘅先至會用嘅。咁呢一份機芯咧，就同各位上一上個機芯，咁我亦都唔開機芯啦。咁佢係一份2824嘅機芯嚟嘅，俾我睇下先。咁呢一隻咧就做咁佢係有問停啊，有問停嘅喎，呢隻錶係有問停啊。咁我亦都搞個時間。咁咧亦都睇佢嗰個玻璃咧，佢呢個原裝嘅玻璃啊，佢係有一個直紋啊，一個直紋嘅一個切角啊，咁亦都係改見唔到，佢係5行啊，車咗5行嘅玻璃嚟嘅，一個直紋嘅一個切角啊，咁佢係玩一個光線嘅反射。咁呢一隻錶成隻錶咧，你都幾難揾㗎啦。咁啊跳一日啦啊！咁咧佢嗰個秒咧係問停嘅啊，有問停嘅呢個秒啊，俾各位睇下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亦都係一條原裝嘅金銀軟嘅炮仗帶啊，一條管咁樣炮仗咁樣，好似抽炮仗咁樣嚇。原裝嘅一個原裝嘅一個冚啊，咁啊俾各位睇下先。咁佢呢個玻璃咧，我改見唔到，佢一個原裝嘅一個，你可以話係一個特別，你唔可以話一個玻璃，係一個特別嘅玻璃啊。咁佢成隻錶咧亦都係做咗專特大師啊，個殼係做咗專特大師啊。咁亦都係有一個永不磨損型啊，雷達後期啊，永不磨損型嘅味道。但係咧，佢呢個圓邊位咧，佢係再車咗一個切角，一個欖形嘅一個切角喺度，改見唔到。一個欖形嘅切角喺度，咁成隻錶咧係更加具呢一個收藏嘅一個味道啊！嗱，咁之前賣幾多錢？之前冇嚟，今次呢一集節目啊，以呢一集節目為準，幾多錢啊？1800蚊啊！我朋友話：哇，1800蚊抵到爛啊，係咪啊？各位嗱，如果各位有之前有收藏開啊，有收藏開色龍士嘅，睇過我條片買過嘅，都知道色龍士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牌子嚟嘅。咁今次呢個價錢咧係相當之一流啊！如果各位啊中意色龍士嘅朋友啊，值得諗一諗，因為點解？虎眼石面啊，你幾可揾到虎眼石面啊？仲要係一份咁高質素嘅一個機芯啊！嗱，咁呢一隻錶咧，我再度一度嗰個尺寸俾各位睇好唔好啊？因為都要翻個尺寸嘅。咁其實呢隻錶都好大嘅，呢隻錶都。咁咧就35頭嘅呢隻其實都咁啊，俾我睇下先，42.5mm 頭啊，咁亦都係啦，12mm。嗱，咁呢一隻錶啊，1800蚊，邊度揾啊？希望各位中意我今日嘅推介啦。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請留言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個頻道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